我哋一齊嚟睇一睇2022年 DSE 1B 部分嘅第7A 題。佢今次咧俾咗個情景大家，咁大腸癌係我哋香港仲好常見嘅癌症啊。咁問你啦，大腸癌嘅邊一個階段？咁即係我哋嘅階段 A 至到 E 呢幾個階段裏面咧，邊一個係有最高嘅擴散風險？叫你去解釋你嘅答案。咁我哋咧其實講緊擴散咧，咁一定係入到血管裏面先做得到擴散噶嘛。喺我哋嘅 A 至 E 嘅階段咧，咁其實只係得翻階段 E 咧，其實佢已經進入到去我哋比較深層嘅組織啦，去到我哋嘅血管嘅部分。咁我哋話 E 呢個階段係比較高嘅擴散風險，因為佢可以經我哋嘅血管進行得到擴散啦。或者再簡單少少啦，我哋可以話佢因為已經穿過咗我哋嘅結締組織，咁所以咧其實佢有一個最高嘅擴散風險。咁但係啦，如果去到階段我哋 A 至呢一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哋仍然見得到其實有個結締組織去包裹住佢，咁所以咧喺呢個階段裏面咧，佢擴散風險係相對上嚟講比較低嘅。